大家好，我就係勇元啦。今日咧就有啲高興，因為今日都係第一次喺 YouTube 拍片，諗住同大家分享少少我平時喺學校嘅生活啦，裏邊嗰啲嘢。就話説咧，我而家就轉咗一間新學校啦，間學校都幾得意，就係用呢個叫做手提電腦嚟上堂。手提電腦咧就唔係我哋平時屋企用開嗰啲laptop 嗰啲，就係一部咁樣嘅手提電腦。你都係覺得其實個外形係少少問題啊！嗱，而家我就嘗試下入去俾大家睇下，就點樣樣咧？其實我開始我見到呢部電腦嗰時都有啲驚訝，見到個外形，即係話哇，小學生電腦啊！就係因為我啱啱我去參觀間學校嗰陣時，我見到咧就係話嗰啲我哋叫做 senior， 即係比較最高年班嗰啲咧，係用嗰部電腦係 Lenovo 嘅，係一部好靚黑色嘅 Touch Mon 機，即係一打電腦啊，即係好似我呢部電腦咁，一反轉咧就變咗部普通咁嘅筆記本電腦啦。就我覺得好型嗰時嗰部機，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佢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，比較舊式少少嘅，就喺個 keyboard 咧鍵盤中間有粒紅色嘅點嘅，就係用嗰粒嚟當我哋平時畫本上面嘅嗰個喐鼠標嗰個動作啦，嚟咁樣取替佢咁樣用嘅。我個人嚟講，後尾我探討嗰個後之後覺得有啲麻煩，但係我個人嚟講比較取決於外形呢樣嘢啦。好啦。說時遲那時快啦，先應該開咗部電腦。好啦，咁大家再睇一睇部電腦啦，就大概係咁樣樣。佢冇想像中即係話咁渣咁樣啦，佢都係用呢個 Windows 7 Professional 嘅。咁佢基於上呢個學校，因為呢部電腦始終都係學習嘅緣故啦，所以佢都係鎖咗好多嗰啲基本上你嘅功能啦，即係例如我要開呢個開始啊。佢完全開唔到，就係得熄機啊，標機樣嘢嘅啫。同埋咧，佢就主要真係畫到唔得嘅本電腦啦，真係攞嚟上堂讀書，唔可以打機，唔可以食。佢就有別於我哋普通嘅學習啦，就係用個電子課本。真係咁樣樣，一入到去就係一個 PDF 檔，然之後咧就係咁樣傾入去，跟住就上堂讀書，就係咁樣教書噶啦。就比普通我哋以前香港讀書就係叫做唔使帶咁多咁重嘅書咯，但用下其實你覺得真係唔麻煩。我讀咗而家都接近1年書啦，就係開始你會覺得你會比較喜歡用紙張去讀，就係點解咧？你讀書你即係眼澀啦，同埋就係話你嗰個始終你係我個人嚟講，可能我個人嚟講感受啦，我就會覺得。就話我比較中意揸住紙嚟讀書啊，但係冇辦法，真係我唔可以話香港教育體制下搞到我咁，即係話我有少少自己攞嚟咧。嗰時香港 hea 又唔認真讀書，好紅晒啦，轉校新環境接觸新嘢咁上下啦，係啦。而家有啲懷念過去又真係煩煩地，不過唔好講呢啲嘢住啦，我繼續探討下呢個問題先。就話説咧，今日學校有個新功能，我探討到嘅，就我同學啲我哋叫做即係美國仔啊，犀利有啲黑客，就幫我破解咗個電腦。就話説我而家只要好輕易去撳一撳裏邊呢一個程式咧。少少，呢個都比較麻煩少少，呢個方法其實都即係講有聰明，冇辦法啦你。
你唔用呢個方法，你又學得唔到嘅。嚟啦，跟住咧，我撳過嚟呢度，我就可以開到呢個 Window 側邊呢度工具，你可以入到我嘅電腦管理員控制台呢啲咁嘅神奇功能。係對於一個學生嘅電腦嚟講，你會覺得好開心。同埋咧，就我哋學校電腦其實都好麻煩，個副校長要做乜嘢，就冇嘢揾嘢嚟搞啦，或者係叫學校裝埋一個叫做 Dino 嘅程式。咩叫 Dino 嘅程式咧？其實就係一個叫做監控學生電腦嘅程式啦。就係、學生做乜嘢咧，佢都可以睇到嘅。同埋佢即係其實我覺得呢部呢個程式啊，真係有少少離譜嗰啲，佢搞笑嘅程度係，佢係真係可以遙控熄咗你學生部電腦啊，即係上堂嗰啲，你可以 show 你學生嗰個而家做緊啲乜嘢啊，落個 slide 度啊，俾人睇咁樣，俾全班學生睇都得啊，都幾無厘頭下。其實呢個設定都真係，即係令到你啲學生冇乜私隱咁樣，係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拍片，希望大家會